泥山扮过嗰边老虎头，可能有两阵雨，山上面都黑晒。咁依家8:40起步，咁啊过对面马路先，继续往前行啦。嚟到欣澳道啦，啱啱呢阵应该系前啱啱嗰阵雨，应该上面落紧。香港电信喺呢度上啊！小心啲，后少少泥沙，迪士尼啊，两手呢度有风，啲唔系路嚟嘅噃，大佬，继续往前行。281咋？妖啊，真辛苦！嚟9:34，揸住呢个上边，都好有啲风。拖咗廿几分钟啦，哇！依家行紧400澳。
出紧嚟，后边嚟嘅我。山势唔错，下边有愉景湾。不停咁吹嚟啊！